容易明白，容易可以接受到我知道我要做啲咩嘢，我出到嘅時候，我要自然去改變，而唔係好似有啲係咩啊背書咁嚟解釋俾我哋聽嘅話，講咗句好似聽唔明。係經書入邊有啲説話太過深奧，我哋根本係唔理解啊！曾師傅老師佢會去解釋，佢會用一樣一樣咁樣去解釋俾佢聽，要我哋好似比如話呢個詞語係乜嘢，佢去解釋。我希望你會時時打電話翻屋企咯，打俾你太太。會。仲有就係，而家你需要搵一份工嘛，咁我覺得唔好揀工，有工就去做，最起碼3餐穩定先，係咪？開始踏出去第一步。